不過我哋嚟講我哋呢隻Component Index 嘅分析軟件。咁喺講嘅分析軟件之前，梗係講下個市啊，個市點樣我去用呢個透過呢一個睇落好複雜嘅一個系統點樣去分析，預先知道個市係發生咩事啦。咁咧我哋睇下個市先啦。咁我哋 SPX 喺2月25、26月中嘅時候係打橫行嘅，差唔多去到呢個3月初就開始跌穿啲支持位，然後跌穿係跌穿2060喺呢度出咗個 crossover， 已經係3月19號啦，嗰時已經跌咗好多，跌咗落去嘅 target 6362，然後再而家反彈翻上嚟。咁呢段過程裏邊，我哋可唔可以提前知道佢喺突破跌落去之前，知道佢做咩咧？咁喺睇圖上邊其實都係橫行嘅啫喎，橫行頂多你話兩條匯通平均線向下行緊，慢慢收窄嘅喎，咁你唔知道佢個目標去邊度？咁我哋傳統我哋舊同學我哋都知道我哋有個 SPX 嘅呢個數據，呢個數據裏邊睇到我哋所有嘅 ETF 啦，每日嘅倉位部署啦，咁呢個我哋已經係差唔多有好多年嘅歷史㗎啦，呢個數據。咁喺我哋好多朋友咧用緊睇圖嘅情況之下咧，我哋都已經係好率先係用呢個睇數據嘅形式咧係分析嘅市況，真係好準。以前我喺個 Facebook 都分享過，咁可以睇到啲重要股票嘅倉位啦，每日嘅倉位部署。咁呢個都幾好嘅幾好嘅，因為佢每日可以睇到啲倉位嘅部署。咁唯一有個缺點就係我哋要着下咁睇啦，同埋睇唔到個數據趨勢咧比較難。咁我哋睇呢段時間先啦，3月份呢段時間。咁我哋睇緊數據，都可以睇到啲部署嘅。咁譬如我哋睇呢個3月29啦，3月29你見到開始咧 SPX 係SPY 好多盤喺度，3600萬盤喺度。咁嗰時係3月29號，3月29號嘅時候咧係喺呢度嚟，3月29號。嗱，仲喺頂嚟喎，原來3月29微微跌多嚟咗少少啫喎，仲喺60日線上。而家啲日升市嗰啲日，咁3月29好啦，咁3月29我哋去到呢度又睇翻啦喎，好啦，我睇呢個月咪月9，其實呢個係月9啊，月9仲早啊，月9已經仲早，咁你真係還我睇埋佢啦又係月9啊，咁咧就好早已經開始報淡倉㗎啦，咁2月呢個係7000萬，咁2月10，咁呢個跟住睇下呢個11號3900萬，21號4000萬，19號4800萬，32號put 卡啲 call 減倉添，好啦，咁跟住你見到咧，就其實呢一段時間咧，呢段時間咧都已經係做咗好多倉位喺度啊，咁跟住咧就。咁所以呢段時間我哋可以睇到咧，就通過呢個數據嘅分析咧，知道呢段時間係做好多淡倉。咁我哋唔睇翻呢個應用啦，咁我哋睇翻呢個應用。我哋睇另外一個應用先啦。我哋3月呢個係3月4號，3月4號嘅市而喺呢度嚟咁3月4號一個呢個 heat map 咧睇到咧都仲係 Apple Nvidia 呢啲全部都係紅SPY 係弱少少。咁跟住咧，隨住呢個時間嘅變化咧，我哋睇下啲倉位嘅變化啦。咁見到咧嘅 heat map 咧，大家識睇嘅啦 heat map。咁呢個開始就 SPY 就開始走落嚟啦。SPY 同 QQQ 開始走落嚟啦。咁呢條係一日咁變化嘅。咁我就唔好 fast forward 咧，我 stop 咗先咧。話俾佢 fast forward 變得好快嘅 fast forward。咁我哋一嘢咁啦，我哋唔好咁快啊！我哋翻返去3月，仲係好靚仔嘅時候先。3月9號，其實 SPY 好早已經見到係落去咁第一日咧，呢日3月4號，咁咧仲係好靚仔嘅，3月4號仲好靚仔，喺頂度。咁但係嘅 SPY 已經係望落嚟啦。咁我哋唔好 fast forward 咧，再睇啦。好啦，咁見到 SPY 嗰個 QQQ 已經係變弱啦。個紅色嗰塊大啲，即係一個 dollar volume 咪多啲嘅跟住咧就一路轉上去啦。Most short 開始轉弱啦。
12號啊，越嚟越大啊啲塊，即係佢嗰個成交啊跌落嚟嗰個，哇咁跟住依然係領住跌嘅，好啦，跟住而家 head 咗個 market 係跌落去啦，因為 Nvidia 都仲頂住個市嘅，啊跟住都仲係跌落去，咁跟住呢個係到20號，Nvidia 都仲係頂到嘅喎。VIX 升啊，睇到 VIX 啊，VIX 升咗佢上去嘅，啊咁啊睇到同時有睇到 VIX 係升咗上去嘅，啊跌咗落嚟呢度啊，個擺位嘅問題，啊咁啊 SPX 啊 IWM 都跌啦，咁啊跟住我睇到晒啲股票嘅移動，啊30號呢度喎已經啊30號，啊好啦開始。有啲話，但係 Nvidia 始終啲倉位都係強㗎，咁啊呢個係個31號啊，差唔多已經係接近個尾聲啦啊，接近尾聲。咁 Nvidia 係睇到啲前一日咧，Nvidia 開始係其實一直都唔係好跌嘅啊，咁 VIX 好大塊啦，即係好多啦，咁我哋睇到呢個跟住 Nvidia 咧係升翻上去啊，跟住咧 Nvidia 開錄翻晒啦，咁嗰個 SPX 同 QQQ 嗰個 SPX 同 QQ 嗰個倉位咧係縮翻細啊。4月2號啊，4月2號啊，咁啊 Nvidia 即係全部錄翻晒嘅七巨頭，咁咧就咁所以呢度可以睇到嗰個整個市場變化啦。咁你譬如我哋分析單一股票咁睇咧，單一股票，咁如果你又同時睇呢個SPY 嘅，咁你又係翻去，咁呢個咧就係可以有一個比較詳細啲嘅分析嘅呢個，哇呢個 playback。撳得太快，撳得太快，嗰個 react 反應過嚟。好啦，咁我哋又翻嚟睇下我哋呢一個 application 啦，component analysis。咁上邊就3隻指數嘅走勢啦，嚇。咁我哋每個指標裏面都有個小型嘅圖片啊，咁可以揀 OHLC，可以揀一啲基本嘅指標，50 Bollinger Band 喺下邊 ，volume RSI，一啲比較特別嘅即係嗰個 Bollinger Band 嘅表，即係嗰個表達方法，一年嘅數據咁樣可以睇到。個基本嘅圖表喺度，咁啊太複雜嘅指標就唔會有啦。咁但係我哋基本上係睇到嗰個形勢喺邊啲指勢之下，咁 NQ 啦，咁啱見到有個反彈啊，Y 啊，3指標，起碼幾個圖表嘅分析我哋係睇到嘅嚇。咁我哋可以譬如識佢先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啦。跟住我哋呢個每一日咧有 Top 10 winner。呢頭 AMD Netflix 嘅反彈 ，IBM 都反彈 ，Cisco、Linda、Pepsi-Cola、Petilla，如果咧有升啊，跌嘅 Tesla 喎啊，呢個日 HXT 啊，咁啊跟住呢度咧可以睇到每一日裏邊嘅 component 咧，譬如 ES 嘅 component，咁 ES component 嘅比例，可以睇到 NQ component 嘅比例，可以睇到 YM component 嘅比例，每隻股票嘅open close high low close。改變 percentage volume，咁我哋可以睇 daily 之外，睇 quarter 啦，quarter 都可以睇 ES component 嘅表現，呢啲就冇啊。quarter 跌咗 most 跌咗22% 喎嚇，都22%啦，似乎比較差啊。咁啊 Nasdaq 嘅乜都係 Microsoft 跌得最多啦嚇，我哋都知道啦。升到最叻邊隻？升到最叻嘅係36%啦。Intel 喎鹹魚翻生啊，咁啊升得多嘅都係啲 Micron 啊呢啲嘅，即係同呢啲 technology 有關啊。咁咧就ASM 啦嚇 ，ASML 啊呢都係同啲 Critical Chipset 有關。咁跟住咧就YM 啦，YM 嘅都係 Microsoft 佢帶頭，所以3市俾佢拖落去。咁啊250日都可以啊，250日可以睇到 ES 嘅
表現啦。Apple 220都係靚仔嘅，Microsoft 就唔得啦。NQ 嗱一樣㗎，兩個排頭咧好好，咁呢兩隻好犀利喎，Google 喎升咗250升咗半啊，犀利咯！哇呢隻犀利啊 ，Micron 啊升咗220%啊。咁咧就邊度咩犀利？呢隻都犀利喎，呢隻咩嚟嘅？呢隻係咪隻啊 Let me search 呢個 YM 嘅 Dow Jones嘅就表現就麻麻地啦 ，Caterpillar 升得多啦。咁我哋除咗呢個可以睇到呢個甚至可以 Technology 啦 ，Technology 可以睇到個譬如都可以按照唔同嘅指標去睇嘅。咁我睇就咁睇 ES 啦，ES 咁啊個可以睇到 RSI 啦，升跌啦Technology。咁跟住咧就係RSI 啦 ，HV Historic Wall 10日嘅 Historic Wall 好低嘅 Apple 好低。個 volume 比較嘅百分比成交量係相對嚟講係低嘅。SCK 呢個90喎，90呢個就係嗰個stochastic 嘅90，升唔到點夾高喎呢個背馳呢兩個呢兩個係背馳。咁咧就呢個咧就SMA 50啦，SMA 200啦，MACD 係負值嘅 percentage change 20，咁可以睇到嗰啲技術指標。一覽無遺啦，可以睇晒啲技術指標邊隻係喺啲移動平均線下邊啦，邊啲移動平均線係支持啦，啲 HV 邊隻低嘅高可以撳去揀HV 高嘅啲犀利啦，HV 低嘅呢啲都 Procter Gamble course 咁個DK 線嘅高嘅呢隻高磨底有冇啊？磨底嗰啲有喎咁你兩個可以用一啲好基本嘅分析stochastic。HV、RSI 都可以，RSI可以 filter 一啲超買嘅股票，有條件反彈啦咁我哋可以由呢個好簡單嘅一啲技術表，基本上可以分析到嘅。跟住 chart 咧就係個 quarterly， 我哋先睇 quarterly 咧 SP 500嘅 S&P 500嘅一啲 distribution weighted 咁咧就嗰個 weighted quarterly performance 咁咧就嗰個 index contribution。top 嘅 contributor，negative contributor，呢隻係 Microsoft 咁跟住咧 quarterly performance versus distribution 咁呢個都可以睇到每隻 contribution 個 performance。咁呢個 heat map quarterly 250日，250咁都係Nvidia 都係靚仔嘅咁呢個 quarterly 就 Nvidia 就唔好啦 ，daily 靚仔喎，咁可以咁樣睇嘅by group 可以 by sector， by threat 呢個係 by sector。background 就得嘅，咁咧就跟住下邊咧就另外一個 chart 啦，250日嘅 technology sector 啦，我亦都可以睇下quarterly 嘅250日嘅technology 都係 head 嘅 quarterly 就麻麻地啦，technology 係 die 落嘅呢個 quarter， 呢個琴日就係 technology 帶咗上去，咁都可以好容易咁睇到quarterly daily 嗰啲 performance， 咁下邊係嗰啲顏色碼啦，即係可以睇到，跟住呢個係個 sector 嗰個 weighting 咁可以睇下。咁呢度咧跟住咧就可以睇呢個着睇啦，可以睇呢個 Nasdaq 啦，Nasdaq distribution 啦 performance 一樣啦正話講嘅。咁跟住咧就YM 啦，着隻足咁YM 嘅 performance 啦 ，distribution 啦Goldman Sachs 都可以大底啲 sector financing 最大啦，financing 最大啦。咁可以睇到三隻指標嘅嗰個 heat map 啦、performance 咁樣一啲指標。咁跟住咧就睇 X index 咧，呢個咧就係cross index 你嘅 distribution 即係每一隻股票喺唔同嘅 index 裏面嘅distribution。咁睇佢哋嘅比重Nvidia、Apple、Microsoft 三隻咁呢個就係三隻指標裏邊每隻股票嘅比重嘅貢獻咁都幾得意嘅，可以睇下分析到咁啲 Nvidia 嘅比重quarter day daily 可以睇到佢 performance 係點樣咁咧就一啲好精細嘅 analysis， 咁 option 就複雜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主題嗰個裏邊嘅重點。點可以先睹為快咧？即係個市場未喐之前，資金先行，咁一定啲 option 先行啦。option 裏邊我哋除咗睇數據之外咧，係我哋只可以睇到一日嘅 snapshot。咁同埋我哋睇到啲價錢之外咧，我哋睇唔到啲 grid 嘅，睇唔到 delta 啦，睇唔到 theta 啦，睇唔到 vega，睇唔到 gamma。
咁啊，淨係睇數據得唔得咧？都可以勉強都係睇到，起碼知道啲錢係增加定減少啦。咁但係會唔會睇到一啲比較仔細嘅嘢咧？因為嗰個 option 裏邊最主要四大 Greek 咧係最重要一個分析指標嚟。咁喺呢度完全係睇唔到。咁當然啦，底款呢個同學嘅數據已經係好夠啦，因為正話睇到啦，已經係足夠俾我哋睇到個市究竟落唔落去。咁我哋究竟可以點樣睇仔細啲我哋嗰個技術指標咧？咁咧就走咗邊呢度嚇，好啦。咁我哋一打出嚟嘅 option 咧，呢度咧就會見到咧，所有嘅啲股票咧就喺呢度 option flow、option by symbol、well scalar、well history、daily summary。咁咧就譬如睇 Apple 咁樣啦，咁我哋可以是但呢度由 Apple 一路咧就係三個指標嘅主要 component 喺晒度。咁譬如我睇 Apple 第一個 tab 好容易撳啊，咁啊攞咗 Apple 之後咧，咁我哋可以咧譬如拉落去揀我哋唔同嘅嘢啦。咁我哋心目中唔同嘅就睇 Apple 先啦，咁咪就睇 Apple 啦。如果你睇咗喺度啦 ，Apple 裏邊可以睇到所有 Apple 所有嘅 chain， 所有 expiration day 嘅 option chain 睇晒到嘅。47先啦，咁咧跟住啲 option chain 我可以睇到，最大 O 呢個係最大 O 啊，最大 OI， 最大 OI， 啲最大 O 喺呢度。咁我哋可以揀唔同嘅日子啊，譬如我哋睇呢個6月18嘅，18最大 O 喺呢度嚟嘅，240，最大 O 係呢個，哇好大喎啊，3285，咁兩個咧最大 O 喺度。咁跟住咧，我哋可以隨便咧就撳一個價錢咧，就會睇到個 delta price 嘅 movement，delta curve，delta percentage 個 price 嘅 movement delta， 咁咧就上先啊，咁咧我哋撳個 put 度，咁 put 都有嗰個耳熟能詳啦，個 put 喺度啊，跟住咧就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好啦，咁咧就息佢先啦，咁我哋去除息佢先啦，咁呢度，咁咧就跟住我哋除咗睇呢一個 option chain 之後，當然係睇個 OI analysis 啦，其實係17啦，嗰啲 call 呢個係 put 嘅 OI analysis。呢個 call put 嘅 distribution 好大隻 call 喺度喎，280咁而家 short 喺度，咁下邊似乎個 call 都係比較多比較多，咁咧就跟住做完咗呢個之後咧，仲有個 DWOI 咧，即係 delta weighted 嘅 OI distribution 啦，呢個係嘅 net change net DOW change 之後嗰個倉位增倉OI change，DWOI 呢個係 call versus put， 呢個 versus put 呢個係 net 嘅。即係淨倉咁就呢個delta 啦，即係個 delta 嘅變化啦要減緊倉喎 strike 減緊倉一路都，咁跟住咧就 moneyless 啦，咁啲莊家日錢要計數咁呢個話原來好多呢個 out of money call 我咁 call 喺度我咁 call 喺度，咁咧就睇唔到啲字喎，睇唔到啲字。anyway 咁啲係嗰啲係嗰啲卡曲嘅問題啦，咁咧就睇下其他嘅日子都有個唔同咧，譬如6月18，都係做 out of money 喎都係收 money call 咁呢個我哋就睇翻其他啦，咁DWI map 啦啲集中火力嘅倉位啦呢度呢兩日集中倉位嘅分，咁呢個啦 game exposure 啦，咁我哋又可以睇下啦，譬如我哋呢個。碌寫裏面都有講嘅，譬如我哋頭先睇下呢個先啦，今日 exposure 之前，咁你個 engine 就咁樣嘅data 啦 ，data feed 入嚟之後嗰個 server processing 啦，計算翻啲技術指標啦，跟住有個 database 啦，跟住 quick API chart 啦 ，quick chart 同埋有個print 一個Telegram 嘅 bot 嘅警告，咁跟住咧就我哋正話睇到啦，有3個指標嘅嗰個 heat map 喺邊度啦 ，top winner、top loser 啦。跟住咧每個 tick 裏邊有呢一個嗰個技術指標啦，跟住 professional option 咁就睇到啦 ，option 睇啱睇完啦。咁咧跟住咧就睇到個 color code 嘅啦 ，full grid 嘅所有 grid 都睇到晒㗎。咁我哋正話就睇翻呢度 for grid， 又翻去個 option chain 度，option chain 度 ，option chain 啲 grid 喺睇到，delta、IB、OI、volume。咁我哋正話睇翻呢一度嘅，睇到 gamma 點解 gamma exposure 我哋喺度講下咧咁樣gamma exposure 咁有少少介紹，因為好多朋友都即係 gamma exposure 唔係好熟，
個 gamma exposure 咧 NASA，negative gamma 就 high volatility，咁即係話如果而家呢一個咧係一個 flip point 嚟，咁我哋睇個 gamma exposure 究竟喺邊邊咧？如果嗰邊係落去咧，即係話啲莊家係對沖嘅一個指標嚟嘅，只要係 flip over 咧，呢邊 negative 多咧就會係向淡啊。咁呢個 gamma exposure 呢個係比較其實一個係比較冷門嘅指標啦，但係呢個好重要啊 gamma exposure。咁跟住咧就可以睇到aggregate 嘅 gamma 啦，aggregate gamma exposure 暫時都 call 多㗎呢邊啊。跟住咧就gamma exposure 嘅 trend 啦，睇到咧嗱呢度咧嗱30嗰度跌落去，而家都啱上翻嚟啊，見到佢嘅趨勢都慢慢落緊去，所以個市就跌。咁當 Apple 唔係跌得好犀利啦，咁如果我哋落去比較 dramatic，譬如 Nvidia 啦。就可以選擇喺邊度？我哋睇個正話睇個 gamma exposure 嘅 trend。呢個咧就比較 dramatic 啲啦，抽上去落嚟跌咗個金，跟住抽翻上嚟。咁都嗰個 gamma exposure 都睇到個 trend 係預先係走定去邊度先到。跟住咧就 maximum pain 最痛點。咁呢個就係 cross 所有嘅個 strike。所有唔同日期嘅 expiration day 嘅 maximum pain 喺邊度？咁 maximum pain 就而家就喺呢度嘅。咁 maximum pain 咧就呢個啦，呢個就係 nobody wins，唔係呢個唔係呢個係嗰個 IV terms 嚟嘅 maximum pain 喺呢度。maximum pain 喺邊度最痛點啊！即係其實 nobody wins 呢個就係呢個即係平衡位啦，直稱啊。咁咧呢個係呢度係分析得好詳細，就話唔同嘅。而家嘅 maximum pain 喺呢度啦，同埋呢個 maximum pain 嘅 all expiry 啦喺邊度啦嚇，in terms of 數據啦咁係17幾喎，咁如果你有一隻 in terms of 圖表好清楚嘅，邊一隻嘅 expiration day 個 maximum pain 喺邊度嚟啊？跟住咧就 maximum history 啦，maximum 都可以睇 historic 嘅喎，睇到 history maximum pain 其實睇幾日啫，真係唔係18、16睇幾日啫，唔係好多日啊。咁跟住咧就睇5日嘅，咁咧就呢個 IV terms 就呢個啦IV terms 嗰個呢個IV terms 啦會有突然嘅 event risk 啦。咁我哋而家暫時睇下我哋嗰個呢個睇啲嗰個IV 嘅突變啊，咁暫時都係 contango 嘅，咁即係佢都係向好嘅 IV crush。即係呢個都有講噶 ，upward slope 啊 ，normal market long date 啊，如果 backwardation ，IV hop specific strike put call skill 咁呢度都有啲特別嘅 pattern 可以睇到嘅，咁呢度咧就暫時而家呢個都仲係健康，仲係健康。咁呢個係嗰個 IV crush 啦，跟住 earnings 就係左右最近嘅 earnings 咧。咁呢就Goldman Sachs、ASML 係邊隻特別大嘅 JP Morgan OK 跟住咧就睇個 IV Smile 啦，IV Smile 咁但係呢一蚊而家最低㗎啦，歐文係最高㗎啦。咁仲有我另外一個就 IV Service， 呢個就比較專業少少啦。呢個咧就係可以放大嘅，咁就將所有嘅 call 同 put 就放所有嘅 strike 放埋喺同一個地方，咁我睇到咧唔同 expiration 嘅。唔同嘅 strike 咧，佢嗰個可以任你擺個 model，可以任你擺嘅，即係你想擺到喺邊度睇都得。3維嘅呢個 3D model 其實係有好多 software 好貴嘅，亦都唔係個個 software 整到咁，呢個 software 就終於可以整到啦，好貴嘅。如果你知道嘅同學知道，咁可以呢度淨係睇 call 啦，講下邊啲 call 邊啲嘅 IV strike 係最呢個 IV 係最高，邊係最低。唔同嘅 expiration day 同埋唔同嘅 strike，咁係一個咁嘅 map 嚟嘅一個 3D 嘅 map 嚟。我睇 put 啦又可以即係可以放大啦，可以睇 put 啦。唔同嘅 expiration 同埋唔同嘅 strike，IV 喺邊度啦？咁可以將個波兩個拍埋一齊睇，兩個拍埋一齊。咁呢個係一個都幾即係如果你有啲軟件裏邊要睇呢個咧，都幾貴嘅都幾貴嘅。咁而家我哋呢個咧就。可以任由你擺佈一個 3D model 3D model
睇個底得㗎啦，咁啊可以睇到成個立體嘅個IV surface 啊，咁如果知道咩個 IV surface 就知道啦。唔明白可以上堂望下，咁咧就咁啊 put call ratio 好緊要嚇，咁啊呢個係唔同嘅日子嘅 put call ratio 亦都係 call 多喎，都係啲睇到啲特別嘅日子啊，就 monthly 即係集中嘅 monthly 啊，咁咧就Greek 啦，啊4隻 Greek，咁啊你睇到咧嗱 gamma strike 呢度嘅time decay 啊 volatility，咁啊唔同日子咧。唔同日子咧，嗱咁啊4月2號啊嘛，咁啊譬如我哋4月17咧，咁又會唔同啲嘅，嗱唔同啲嘅，啊如果我哋譬如將個圖表係縮翻細啲啦，啊我哋睇到4個 Greek，呢個係你睇圖表睇數字睇唔到嘅，睇數字就睇唔到，就睇到啲波又唔知幾多錢啫，咁但係當你要睇呢啲 technicality 裏邊嘅嘢咧，你就睇唔到㗎啦。咁啊，呢個會更加清楚啦嚇，咁啊呢個可以唔同嘅，唔係你可以睇到唔同嘅拜唔同，又可以唔同嘅月份、唔同日子嘅 strike 裏邊嘅 underlying 嘅 option 係做緊啲乜嘢啊 ？expectation 係乜嘢啊？可以睇到有冇突變啊咁樣。咁當然我哋唔好睇咁遠啦，譬如睇15啊、17啊呢啲日子啊，即係我哋將會 expiration 嗰啲啦，咁啊睇到嗰個啊喺邊度啊？OK，咁咧跟住咧就仲就去翻大啲先嘅 swing，咁咧就，跟住咧就仲有呢個 Wells 係啦 Wells，咁啊即係個突變，呢個咧你喺個圖表就睇唔到，因為佢 across 所有嘅 strike 裏邊最大嘅一啲即係 Wells 啊，即係鯨魚咧突然間突咗出嚟嘅，衝咗出嚟，即係話咧係可以 filter 㗎，filter 即係可以filter 一啲。比較大啲或者細啲嘅，咁咧就Wells 嘅意思即係話突然間突然間衝咗出嚟啊，鯨背即係突然間特別大嘅呢個 call put 嘅 strike 咧 location 喺晒呢度啊，喺呢度啊，同埋個 volume OI 係幾多倍啊咁樣啊 volume 同 OI 係幾多倍咁樣，我記得好清楚嘅，咁跟住咧就可以拜 all simple 都得嘅喎，好複雜啊 all simple 要撈好多啦。我先冇撈好多啦，撈所有嘅，嗱 Tesla 都好多個排頭位喎，基本上啊，而且係 Tesla 係最頭嗰隻咧係 Beer 啊 Beer，咁我哋就應該先睇 Tesla 啊，冇可以擺 symbol 啊，睇翻 Nvidia 先啦，咁我哋睇唔同日子啊，而家係4月2號啊，咁啊而家呢個就 history 啦，咁咧就係過去嗰一個月裏邊嘅嗰啲牛同熊啊，所以嗰啲兩個 strike 嘅出現次數啦，咁咧就strategy啦，咁呢個好玩啊！呢個咧就譬如你想係做係17號嘅，我想做個我哋做咩 Nvidia，我想做個 bull call spread 嘅，咁啊即刻俾咗兩隻腳俾你啊 bull call spread 啊，跟住咧我想跟住可以將呢個加落去你嗰個 strategy 裏邊嘅啊，可以改嘅，跟住咧我又唔係喎，我又想add lock 咁樣幫你加咗嘅，咁跟住你 reset 嘅喎，咁跟住咧我想做個long call 喎，咁樣啊，咁咪即刻話揀呢隻俾你咧，咁樣一七，咁咧跟住就 restart 佢咧，咁啊 bull put 喎，啊咁佢都會有兩隻腳俾你嘅，咁呢個咧都幾齊嘅 straddle 啊 straddle，啊咁可以揀埋兩隻腳俾你，啊咁啊好啊，跟住揀 straddle 啊都得啊，都揀咗俾你喎，咁啊即係 strategy builder 呢度應該好必要嘅嘢嚟嘅 Anaconda 咁啊即刻可以出咗 Anaconda 4隻腳。咁咧就都幾好玩㗎，咁咧跟住咧就butterfly 啦，3隻腳啊，你可以咧做唔跟應你自己嘅倉位啊，同埋呢一個呢個唔同嘅 expiration day 咧去做嘅呢個 build 你自己嘅 strategy 啊，咁呢個幾好嘅呢個 strategy builder，咁每隻股票都可以做啊，咁啊呢個咧就喺裏邊隨便呢啲改咧，咁你又可以改翻 Apple 嘅 strategy builder 點樣咧，咁又會唔同咗，要加日期先啊，加日期先係17。咁我哋啊 Anaconda 咁樣啊，咁呢個都大路嘢啦，大家都識㗎啦。咁啊，但係如果你想俾人幫呢個 strategy builder 好多工具都有嘅。啊，而家呢個好 common 㗎啦。咁啊，譬如牛牛啊都有㗎啦。咁啊，呢個就話，咁啊呢個就 on hand，咁啊自己手上有就得㗎啦。咁啊跟住就翻去個 option analysis 就翻去呢個 dashboard 整體啦。啊，咁呢個幾 comprehensive 嘅工具嚟。咁當然我哋會配合埋我哋個整體嘅我哋嘅技術指標啦。
譬如我哋個 PineScript 裏邊，我哋會有啲特定嘅指標Meta 點解會沽落嚟咧？呢啲喺 PineScript 裏邊做咗一個strategy，咁我可以 automation 就睇視乎你個券商可唔可以接受 webhook 啊，或者係 direct connect 到 TradingView，咁都係仲係沽緊落嚟嘅，未有買入嘅信號。咁我哋譬如我哋喺 H08 AI 裏邊，我哋都教過類似嘅指標啊，咪呢度太多咯，放咗邊988，我哋988，988啲信號仲多啊，咁我哋 H08 AI 都係咁，我有啲好 intense 嘅呢個 strategy 喺度。OK，咁 anyway 咧就呢個就係 US09嘅介紹咯。咁我睇埋啲碌市咧，碌市裏面有介紹嘅。正話講開呢度啦，咁啊呢個係個unusual option 啦，即係 whales 啦嚇。咁跟住呢個 strategy builder 啦，咁跟住就Tesla case study 咧，正話都冇講，不過唔緊要啦嚇。Facebook 咁有啲 case study 嘅可以睇下個 video 講英文嘅。咁咧就technology 呢個 technical analysis 啦，跟住呢個啊。咁啊，呢個係個就係個 PineScript 裏面嘅 strategy 啊 ，PineScript 裏面嘅 strategy 啊，咁係我哋做 long 同 short 嘅啊，咁啊呢個裏邊有啲簡單嘅指標喺度，咁可以自己望一望，都可能幫到你嘅。咁啊當然啦，有我哋如果上堂我哋成個指標俾晒你，咁你會更加明易解啦。automation 嘅啊，自動監控啊，自動監控啊 market data process server generation report Telegram delivery 喺 Telegram 會 push 出嚟嘅。咁跟住有啲 Bob comment 喺 Telegram Bob 裏面可以睇 future alert、game exposure、maximum pain、IV summary，咁可以將一啲股票裏面嘅 summary 可以喺個 Bob 度飛出嚟。咁呢個你睇數據睇唔到啦嚇。個 market context 啦跟住 identity mover 啦，option deep dive 啦跟住呢個 well detection 啦最緊要啦。build strategy 咁4-6步可以幫我哋做到個 decision 嘅 making。咁當然咧，夾埋呢個就到 option 啦。咁夾埋個 trading view，我哋可以自動化我哋個trade 啦嚇。咁其實進一步咧，可以做呢個自動化嘅 option trade 嘅。咁但係呢個就要個人嘅個 broker 可唔可以做到就得啦嚇。咁呢個 OK。咁一個 dashboard 100個數字係股票5 Mac 嘅 raw data，20個 analytics 8個 option strategy，trading views PineScript 10個 indicator Telegram at 咁啊呢個就係我哋個H08、H9、H9 US09講錯，係我哋 US09嘅 strategy。咁啊 H08 AI 就我哋就遲啲先會講。OK，咁啊呢個就係我哋個 dashboard 啦。咁我哋個以前上過 US option 嘅同學可以考慮啊，未上過更加要考慮。呢個好 intense 嘅一個對 deep dive 嘅一個好深入嘅一個分析。OK，今日講咁多先，咁啊大家假期愉快，拜拜。